志神區呢度急不及待啦，已經係拍住你一心一意喺前面㗎啦。後面看口之星亦都唔敢啊，俾佢放甩喎，呢啲上到嚟大概第2位㗎，第4位美麗福星斜緊㗎啦，威彩啊、放世奇觀啊5、6位大團圓啊、卑爾包尾啊、金錢之上落山嘅時候近能逼緊嘅天使神區啊，看口之星撳住已經係上到嚟拍住咁滯㗎啦，3個馬位之後一心一意啊，美麗福星呢啲馬爬緊㗎啦，轉彎嘅時候啊近能一步都未放鬆啊，仲係搏命騎緊㗎，看口之星越追越緊㗎啦，轉入直路嗱，看口之星嘅虛勢啊非常之勁嘅，睇嚟啦過緊近能㗎啦，冇錯呢度拍咗過咗㗎啦已經過咗一條頸啦，半個身位。呢度仲唔贏緊啦？呢度係咪先？哇！近能呢兩個嗱聲再抽翻上嚟，哦，看口之星飛咗出嚟咁啊，斜出嚟喎，隻馬唔知做乜鬼喎又，翻嚟又追翻近啲喎，終點前點就算，嚇一嚇咁啊，難逃一敗。賽後咧有言訊嘅，過咗㗎啦呢度，真係好嘢，呢度半個馬位啊，近能一步都未放鬆過。嗱，佢隻馬呢度離開咗啊嗱，突然間騎開咗，你隻馬就慢咗啦。所以咪騎出啊蝕幾多位啦！一騎開咗即刻就俾人過。大家啲章程啊，騎落去真係有分別啊！就跑長途啊，真係跑高好多，馬就低過你㗎啦，肯定㗎啦。雖然係熱門 Q，但係好好睇嘅一場賽事。第一名就4號馬天使神區獨贏派咗31個3位置。